嗱，今日咧同大家介紹正源大腸水療啊，大家睇下以下嘅片段。我哋係未做過水療嘅，真係未？係啦，咁啊我首先就解釋下個流程先啦。如果中間裡面有咩問題咧，你可以隨時問翻我嘅。係啦，咁啊大腸水療咧主要有幾個目的啦。我哋咧大腸水療就可以溫暖身體啦，可以清洗血啦，令到我哋心情放鬆，改善氣血同埋提高治癒能力嘅。咁其實我哋所用嘅水咧就係一個專業版嘅派水，係來自日本嘅呢一個專業版嘅派水啦。咁佢可以去除重金屬啦，同埋氟化物嘅。咁除咗咁之外咧，仲加咗嗰啲能量嘅。咁即係話除咗係過濾水之外啦，仲係加能量嘅水，係用呢啲嘅水咧係做洗腸嘅。咁除咗係洗腸用啲咁好嘅水之外咧，其實連我哋咧沖廁所嘅水咧、沖馬桶嘅水咧，都係用呢啲派水。咁所以水質咧，你就可以絕對可以唔使太擔心啦。咁嗱，頭先我所講嘅呢個係基本我哋嘅主要嘅目的啦。咁你可以咧再留意睇翻啦。除咗係啦呢個。咁咧嗱，其實咧大腸水療咧主要就有幾，頭先我講完之後咧，你可以睇下個大腸嘅結構啦。大腸嘅結構就係呢幅圖啦。咁就有升結腸、橫結腸、降結腸、乙狀結腸同埋直腸。咁呢個乙狀結腸咧就係我哋嘅儲便區。其實如果你每日食嘅食物咧，蔬菜水果咧，大約係4至6個鐘頭就會消化。咁但係如果你係食一啲比較複雜啲啊，碳水化合物啦或者肉類咧，就要10幾個鐘頭，甚至要耐啲嘅時間，唔知幾多日啦。咁你諗一諗啦，如果你好中意嘅食物，咁啊，擺喺一個好溫暖，就好似呢個房間咁啊，喺你身體，咁就又潮濕啦，又溫暖啦，就裝住你未消化到嘅食物，咁會點樣咧？咁佢梗係 keep 住喺度住啦，係咪先？係啦，咁佢就會係發酵啦，會腐爛啦咁樣。咁但係咧，其實咧，心肝脾肺腎咧都有佢唔同嘅排毒功能嘅。咁但係每3分鐘咧，其實我哋嘅肝臟咧就會清洗血液一次。咁頭先你所冇處理到嘅食物咧，就會喺清洗血液嘅期間咧，就可以處理身體咧，就好似旅遊咁樣啦 ，recycle 嚟多次，咁就會造成身體嘅第2次中毒同埋第2次嘅傷害咯。咁會有啲咩會產生咧？就會有大肚腩啊、小肚腩啊，或者會情緒唔係咁好啊。有啲女性就可能有手腳冰冷啊、靜脈曲張等等。咁如果你話咁我個肝臟都唔錯嘅，其實但係如果佢做得唔好嘅話咧，其實我哋個肺會出嚟幫手。咁如果你肺部排毒唔係咁理想咧，成日會有鼻敏感啊，或者口臭啊，或者支氣管嘅問題咯。咁啊腎臟都係嘅，如果出嚟幫手嘅時候咧，就會覺得成日都好似四肢乏力啊，會覺得有眼肚啊，同埋成日個人好似好水腫咁樣咯。咁所以其實每一個身體嘅功能咧，佢都係幫我哋做緊一啲嘢。咁但係當我哋個運作唔係咁理想咧，其實就會有啲問題。頭先講出現咗啦。咁當然啦，洗腸就係一個最直接嘅方法啦。咁因為當你洗乾淨咗之後咧，其實佢自己都會maintain得好啲，運作得好啲。咁甚至乎可能有啲人佢啱啱可能有啲初期嘅感冒，咁可能佢洗完腸之後覺得，咦咁神奇嘅，點解好似洗一次腸就已經排毒咗之後就咁快，好似自己會恢復翻咧？因為其實自己身體都會修復翻嘅。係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基礎，即係我哋了解咗啦。係。咁咧？其實可以望一望啦，俾少少 reference。其實宋美齡咧，以前咧每晚臨瞓前咧，佢都會做灌腸呢個動作。哇！每晚啊？係啊，所以其實我哋啲同事咧係每日都洗腸。係曾經有啲客啊，就一嚟到即係未見我哋咧，就你哋好似成班同事都好似好乾淨啊咁樣。咁因為真係嘅，你其實排毒咗自然你其實皮膚啊其他嘢都會好咗。係。咁有啲女性嘅客戶即係話會少咗去美容院咯。係啦，即係可能佢哋就。嗰方面會好啲嘅時候，佢就唔需要擺咁多錢去做呢啲嘢啦。咁同埋你可以見到啦，有一啲國際嘅女星，可能你都見到好熟面口噶啦，或者係一啲黃色嘅成員啦，其實都會有做洗腸咯。咁同埋我哋呢一度有個自然療法醫師啦，就叫做阿 Sam 嘅，佢主力咧都喺上海嘅。咁但係有好多時可能有啲人想抗收啊，想約佢咧，其實都可以嘅。係啦，咁呢啲係有少少嘅資訊啦。房間你可以望下啦，呢一個咧就係標準嘅房間。呢個就係高級房間，咁個分別係啲咩咧？咁啦，呢個標準房間咧就係用30分鐘嘅時間。咁呢個高級房間咧，其實咧我哋嘅能量會多啲啦，咁個負離子個度數會高啲啦，同埋一個獨立嘅馬桶嘅，咁就分別晒喺呢度啦。咁呢個咧就可以用45分鐘嘅，係啦。咁大致上咧，其實你做嘅嘢咧就好少嘅，俾你望一望先啊。係。我見個設計都好靚啊，即係有啲燈啊，同顏色嘅燈咁。佢全部咧呢度裏面咧就係話會釋放一啲負離子嘅，係啊，嗰個負離子嘅高度個濃度咧係根本已經係可以去到國家級嘅公園咁高咯，同埋一啲森林先至會有。咁所以你入到去已經覺得好似好清新咁樣。同埋我哋都有啲其實高級房開始咧就會有啲
播住一啲大長經嘅音樂，咁成個空間咧都係令到你係好舒適咯，同埋可以好放鬆。咁但係有少少提議講翻俾你聽啦，可能你第一次做嘅時候，腸道健康嘅人咧就會好舒服嘅。咁但係第一次做咧，咁啊未必個個都好腸道健康噶嘛，咁可能會有少少就覺得好唔舒服，就好似好脹脹啊，又想去但又未去到，因為你未有足夠可以令到佢咁快有得去咧，你係會有少少好唔舒服嘅。咁頭幾次都可能會咁樣樣。嗰種唔舒服嘅感覺會想去有冇嘢都未去到咧？即係好似焗，即係有嘢喺入邊咁樣，又未順利做到呢件事咁樣啦。咁但係個過程咧喺譬如你揀緊嘅係45分鐘咁樣啦，斷斷續續會有呢個感覺嘅。咁但係初頭可能會係咁咯。咁做咗幾次之後咧，其實呢個唔舒服嘅感覺咧就慢慢會消失㗎啦。係啊，咁就唔需要太緊張啦。咁你喺房間裏面咧，其實只需要有一個動作係你要自己做嘅。咁就係每個房間裏面咧，我哋有一支呢一個一次性嘅喉管啦。咁就每次都係一次就會用完就會抌㗎啦。咁啊，我哋咧呢個位置，呢個係食物級別嘅一個喉管啦。咁喺呢個位置咧，我哋就放一啲咧有機嘅椰子油嘅。咁啊，每張床咧就會有一支新開嘅開俾你㗎啦。咁你就只要需要咧輕輕撳住呢個位啦，放入你肛門1至1寸半嘅位置。好彩，淨係呢個動作啫。放晒。係啦，咁就你又唔需要話，哎呀死啦，我會唔會太入㗎？會唔會唔啱位啊？咁呢個係完全一個人體工學嚟嘅，佢會有個弧度㗎嘛。咁你唔會話入得滯嘅。係啦，同埋其實好輕易嘅，因為佢搽咗啲椰子喺度。明。咁啊，你做完呢個動作之後咧，其實你冚好嗰張被，你就可以撳鐘叫我哋㗎啦。係。咁你成個過程你就好似平時你喺屋企個馬桶做嘅嘢咁咯。你就想像好似一個即係挨喺度個馬桶咯。係。係點個瞓嘅，即係個姿勢就係躺住挨後咁樣啫，咁樣。有啲女性會形容佢好似婦科檢查嗰張床咁咯，佢咪舒適嘅。係啦，咁你好中意喺度玩電話啊，中意做咩上下網咁，嗰個空間就係屬於你㗎啦。係。咁男士少少提你啦，我哋男士就唔會幫你按摩嘅，而家我哋會有個按摩墊俾你咯。女士要求嘅咧，其實我哋可以幫啲女士按摩嘅。係啦，唔好介意，因為即係啦，男女有別啦。因為如果即係可能例如個過程當中，你話真係覺得冤冤脹脹嘅時候，咁就可以咧，女士就可以叫你哋工作人員就入嚟幫手按摩。係啦，咁但係男士話咦咁男士冇咁，但係我哋都會有個按摩墊俾你嘅，其實佢都有震動嘅，都會幫你舒緩嘅咁樣咯。OK。咁啊，總之有咩問題咧？我哋喺個房間裏面咧，你嗰個擺廁紙個位咧有個鐘嘅，有咩問題隨時撳鐘叫我哋就會入嚟協助噶啦。OK。其實我本身嚟之前咧，我已經做過少嘅資料搜集，我上 YouTube 嗰度咧都睇過。太好啦！好幾條片㗎啦，曾經有一條咧就係其中有一個台灣嘅 YouTuber 咧，咁佢就話。佢嚟咧初頭係諗住瞓覺，但係點知原來成個過程你唔會瞓得到，你唔會瞓得到。但係嗱少少俾你知道嘅資料就係咧，我哋真係有一個客係瞓咗一覺嘅。咁一來佢真係好攰啦，二來佢已經係熟習咗成個流程啦。咁但係學你話齋頭嗰幾次你就唔好諗住即係咁快脆可以即係瞓覺。瞓得到啦，係咪先？會有少少係唔舒服嘅。係啦，咁但係唔係個個都係咁樣咯，個個人嘅情況都唔同。OK， 咁啊同埋咧，我亦都咧，我覺得可能都有一啲嘅觀眾咧，都有一啲嘅迷思嘅。係。咁就係咧，我其中喺 YouTube 咧，我就其中有一條片就係有一啲台灣嗰啲什麼專家啊嗰啲咧，佢哋喺度討論緊呢個大腸水療，其中一個啦嚇，即係其實係一個啫。佢就話其實唔好做，點解咧？因為如果佢個水力太強嘅時候咧，佢反而會整傷你條腸嘅，跟住你就會發炎，個後果咧仲恐怖啊咁樣。嗱，其實你知道網上有好多唔同嘅説法啦，對好多唔同嘅嘢都有好多個説法嘅。咁我就唔評論佢哋每個人講嘅嘢啦。咁當然我自己每日個做嘅時候咧，我會知道其實個水力咧等於你好似小便嘅衝力咁少嘅咋。係啦，佢唔會好大嘅衝力咯。咁所以佢冇可能好似小便咁會整穿任何嘢咯。係啦，咁所以呢個擔心。就唔需要話太過憂慮啦。相當之好，相當之好。係啊，你有咩問題想問可以繼續。其實冇乜啊，因為普遍我上網睇咧，即係大部分都係話哇好舒服，因為台灣咧，我見比較多都係台灣嗰啲嘅。其實外國好流行嘅。係啊，外國直情覺得呢一樣係一樣即係好健康嘅一樣嘢啦。咁香港而家都開始普及㗎啦。
係啊，我見佢哋其實都好勁啊！佢哋拍晒成個過程咧，即係都冇乜點樣有啲咩大叫係啊，同埋陣間你望住嗰間房咧係有個你獨立噶嘛，嗰個地方 separate 俾你嘅，咁有個電視機望住咧，你可以有啲人真係拍片㗎，自己噶嘛啲嘢冇乜問題嘅。嗱，我知道就係呢個就係你哋同我上網見到嘅嘢嘅分別啦。嗱，我上網睇嘅咧就係佢哋可能咧就係一塊鏡嘅，咁你哋就 exactly 淨有個電視就睇到晒。係啊。咁啊呢個所以咧，即係可能有啲人，如果你真係嚟試，真係嚟做嘅話，咁你哋就清晰好多啦，係嘛？塊鏡你有時候要就透明度好高咁樣係咪先？所以就可以陣間你慢慢親身體驗一次啦。如果你喺期間有問題，或者你洗完相之後你諗到有啲咩問題，可以隨時問我哋嘅。好，知道。好，咁啊陣間俾一個享受嘅時間俾你啦，我哋安排個房間俾你先。好，係啦，再入到房間咧，其實我哋個水療師都會再解釋裏面房間嘅任何嘅設備啦，同埋點樣用裏面嘅嘢咯。好啦，咁陣間俾少少時間我哋先安排下先，唔好客氣。OK，點稱呼啊？我姓李嘅。李小姐。係啦，叫阿英。係啦，我哋咧呢間係 VIP 房啦，呢個 VIP 房咁一陣咧，你上呢張水療床之前，咁就免褲。底褲全部除咗佢掛喺度啦，或者放喺凳嗰度都得嘅。咁你一陣上呢張床之後咧，之前咧就腳咧可以兩邊擺啦，或者呢度擺都得嘅。咁你覺得點樣擺得舒服嘅？我睇筆錢先，嚟緊係 OK。你覺得點樣擺得舒服就點樣去擺啦。咁我哋咧喺呢個房間準備呢個之前咧，我哋咧用嘅係。每個客人都係全身㗎啦，呢個咁呢個焗喉咧係你自己擺入個門嘅，咁我哋咧就會搽啲椰子油，一個幫助你潤滑作用啦，咁都會搽到呢度到，咁你擺咧都係擺到呢度到嘅㗎，係啦，一寸到一寸半啦，係啦，咁我哋嘅水溫咧都係38到40度嘅恆溫水嚟嘅，咁都係靠啲天氣嚟調節水溫嘅，係啦，咁我哋呢個床咧呢個 VIP 咧。就有嗰啲能量燈啦，能量燈都會高，即係有綠燈，係啦，綠燈能量燈喺度啦，都幫助我哋嘅七輪吸收好啲，排便都會好啲嘅，係啦。咁一陣上床咧，我哋嘅髀部咧，兩邊髀部就緊貼兩邊，係啦，緊貼兩邊嘅，係啦，腳可以兩邊擺，上面擺都得嘅，係啦。呢個過程咧，咁你擺好盤之後，你就拉翻我哋嘅呢張有機棉嘅被，咁你就冚翻自己嘅下半身啦。咁跟住就按呢個鈴，咁啊我哋就會入嚟幫你開水。OK。係啦。好。咁我哋嘅用嘅啲好似呢個派水箱啦，呢個水箱係派金屬嚟嘅，係呢啲喉管都係全部食物級嘅喉管嚟嘅。係啦。咁我哋用嘅洗腸嗰啲咧，都係用嘅派水嚟嘅，同你哋即係出邊飲嘅嗰杯水係一樣嘅，連沖廁所嗰個都係派水嚟嘅。係啦。明解。好，咁我就而家係幫你搽啲椰子油啦，咁搽咗椰子油之後就。咁你第一次我哋都會俾搽多啲椰子油，係啦，咁啊潤滑，咁我可能冇咁重啦。係。係啦，呢個過程咧係一個邊進邊排嘅過程，係你唔需要去忍住啲水嘅。係啦。我哋可以睇下。好。係啦，呢個過程係一個邊進邊排啦。咁樣咧，你就直情當佢喺瞓喺度嘅馬桶，係啦，成個過程你係放鬆啦，咁樣。跟住咧，你就即係上呢張床咧，你一隻手咧撐過咗自己嘅成個身體啦，跟住另外一隻手就扶住呢個管，咁啊好似 feel 到個肛門喺邊度，咁你就坐落去，咁就坐咗落去就瞓低，拉呢張被冚住自己，係啦，咁就按呢個鐘就 OK 啦。明解，知道。OK。多謝師傅。嗱，你第一次做嘅時候，你覺得點樣樣咧？
我第一次做嗰陣時啊，我比較咧就係戰戰兢兢，我唔係好敢嚟嘅其實。咁但係咧，我嚟到之後咧，因為自己本身嘅腸道係有啲問題咯。雖然我係即係已經食得好清潔，自己自認係啊，但係我嚟到之後咧，我拖咗好耐嘅其實，我拖咗幾個月之後咧，我先至棚硬身好咧咁過嚟咯。咁當我去做嗰陣時咧，其實冇乜嘢好怕㗎。咁即係啲姐姐咧同我講，你入咗去之後咧，你就總之你唔好忍啦，你就係咁放出嚟咁就得㗎啦咁樣。咁我好聽話㗎，我真係放出嚟㗎，我完全冇俾佢哋按摩。咁跟住咧，我又發覺，真係好通喎，喺我想象之中好咯。其實最主要咧係因為點解我會揀呢度咧？因為咧佢哋個水質靚啊，派水，我覺得好靚咯。係啦，咁跟住我覺得真係舒服。我唔係即係唔係預期之中，你去完之後即係做完之後，你會冇廁所去啊？又唔係喎。係好暢順喎，第二日咁跟住如是者，我咪繼續嚟咯。其實我而家咧嚟咗好多次㗎啦。咁我跟住咧今日咧都同啲我甚至乎咧我帶埋我自己張能量卡嚟添，我自己同自己個肚按摩。咁咧跟住咧我就哇！我做30分鐘咁樣，而之前係谷住㗎，但係而家唔係啊！一埋位我就咁去晒咯喎。咁跟住原來咧，譬如30分鐘咁樣，我就真係去足30分鐘。我明明朝頭早去咗廁所㗎，點解而家又有嘅咧？我諗到啦，就係因為咧，其實我哋個腸本身咧個壁嗰度咧係仲有啲殘渣嚟㗎。其實你自己唔知咯，所以你唔去做嘅話，真係唔知嘅。其實我今日咧講真嚇，我係唔舒服嘅，我係有啲傷風啊，同埋有啲即係唔舒服啦。總之就我期望咧係做咗水療之後咧，令自己精神，不測我所料，我真係冇事。你睇下我把聲，已經冇事啦，係咪先？仲飲埋佢哋嗰杯咁有愛心嘅，嗰路哇真係舒服晒。所以而家我可以受呢個訪問咯。咁我嚟緊咧，今日同啲姐姐講，我話最衰你個水療廠，即係個呢度咧，唔係我屋企隔離啦，我要搭個幾鐘頭車嚟啦。如果冇嘢做係咪？係啦，如果唔係真係嘢做，諗住幾暢順。我覺得真係可以去推廣嘅，因為係我都發現咗係好多人咧。如果我真係冇呢個水療嘅話咧，我唔可以想像啦，我可能咧已經睇好多次醫生咯，有咩便秘啊，又嗰樣又嗰樣咁樣真係唔識講，我覺得係咯。嗱，我有時咧，我喺坊間咧，即係睇到一啲分享咧，就話咧做完一次嘅大腸水療咧，就充滿一種愉悅嘅感覺。呢種講法你認唔認同咧？我認同㗎，所以我而家好開心㗎。係啊，我開心㗎。我覺得咧，我做完之後咧，我今日又重新做人咯。我聽日又可以開始新嘅生活，係啦。咁跟住咧，講真一句啊，香港地你好多毒素擺喺你身上邊，可能過2日我又掉，我又嘢嚟過，係啦，即係所以其實講真啦，如果可以做嘅話咧，我仲有一樣要補充嘅，就係話咧，我係第一次做咧，我係好聽話，我係連續3日去做嘅。第一日咧係谷肚谷到我咧，真係死下，但係我好聽話，即係咁唱下去啦，我就同我自己講。放過我啦，唔好俾我做9個字啦。咁點知第二次咧，即係第2日咧，我連續做咗3日之後咧，真係暢順。喺我預期之中，我覺得好。如果唔係，我都唔會繼續嚟啦。啱唔啱啊？其實連續做嘅效果係比較理想嘅。咁堅持係啦，連續做3日，你就會見到個效果。即係我覺得係初次做啊，唔好嘥咯。你橫掂都係做咗啦，係嘛？咁你連續做3日咯，做完3日之後咧，你就最低限度都1個禮拜做1次，咁你就會即係會舒暢啲，係啦。我有個理想咧，嗱有啲朋友同我講邊間好，邊間好。嗱講真啊，我從來冇去過第2間，呢間係我第一間做水療嘅。咁我覺得即係我接受咗佢嘅話咧，我咪繼續做咯。我成日同我自己講，我想多啲人去做，咁點咧？我想佢繼續啊，有啊，唔好淨係冇得做嗰時咧，唔知點搞啊！你明唔明啊？
咁好多謝你嘅分享，同埋好多謝你一直嘅支持啦，即係都介紹咗唔同嘅朋友嚟我哋呢度。係啊，咁你呢個分享係好值得分享俾更加多人知道嘅。OK 多謝晒你今日接受我哋。冇客氣啊，咁啱啫。thank you 晒，多謝晒兩位，多謝晒。咁你可以放心去